新增商品，首先係商品管理，然後到商品，再按新增。你可以上傳你嘅相片，然後輸入型號，商品名稱，紅色符號部分係唔可以鏤空。再去基本信息，輸入 SKU 嘅碼。SKU 碼如果你冇填寫嘅話，accounting 嗰邊係唔會收錄㗎，所以一定係要填寫。數量係最少嘅倉存數量。然後去酒類屬性，可以選取返酒嘅國家、品種、香味等等嘅資料。再去連結，選擇所屬嘅目錄，然後按保存。系統會喺前台顯示你輸入嘅新嘅 product 嘅資料。